咁你阿媽聽我講埋先，你先聽我講埋先。啊，聽佢講埋先。佢驚我一世都抬唔起頭做人啦，所以我同我媽都出咗30萬，間屋寫埋我個名，但係咧，結果佢父母又唔同意喎。點解啊？啊哥哥，你停一停，我問你個問題。我想問咧，嗰間屋嘅總值係幾多錢？200幾萬。哦，200幾萬你先出30萬 ，OK， 繼續。佢話咩？嗰個屋有160個平方，200幾萬，嫌我哋出嘅太細，太少啦。咁好正常喎，人哋保護人哋嘅。確實係好少喎。有我女朋友佢媽仲話，如果我哋介意抬唔起頭做人咧，可以用我哋嗰30萬做首期。啊！然後咧，再然後咧，我以後我個女朋友咧去我哋嗰度住，嗰間陪嫁屋咧就暫時唔買咯。咁咪算數咯。係啊，啱啊。咁我媽聽到又唔開心喎。點解？覺得佢哋狗眼看人低。點會狗眼看人低啊？咁人哋的確係看低你喎，你的確係窮喎，又係冇錢喎，你阿媽嗰啲手段又以退為進喎，唉，冇錯㗎。後尾我媽咪喊我考慮清楚啊，諗清楚啊。然後就係咁，我女朋友以為我媽叫我同佢分手，就喊咗搬咗出去，一個禮拜都冇同我通過電話。後尾前日先通過電話，係佢嗰個發小聽嘅。佢發小就話我唔好再打電話俾佢啦，仲話我女朋友準備打咗個 BB 啊，要同我分手啊。所以小姐你哋可唔可以同我打個電話俾佢啦？搞個屁！唔好咯，快啲分手啊！阿哥哥，唔好害咗人哋啊！阿哥哥，人哋冇咗你，人哋頭家都養得起個孫。唔好咯，唔好打假人咯。你叫我點算咧？你喺直播間啲人笑到半死，你知唔知啊？唔係話笑佢啊，係笑你啊！知唔知後生仔？你打呢個電話，我一投訴佢，投到佢收風咪啊！我都死嘅啦，我都好驚嘅。其實有一種愛咧，叫做放手啊，哥哥。如果你唔改變嘅，靚仔，你去原先度揾翻個，唔好揾你，唔好害咗人哋啊！真係唔好害咗人哋。你同你阿媽講好啊！覺得我有分手啊，佢唔制嘅，佢覺得我。你話你阿媽知，你話準備做五保戶啊你。咁啊結婚唔好，你唔適合結婚㗎，又想貪人啲錢，又要人睇得你起。佢而家就係因為我媽同我講嗰句話，佢以為我媽喊我同佢分手，佢都喊到出嚟啦。其實佢唔同意我哋分手嘅。邊個即係你阿媽係唔同意嘅？唔係。啊？你唔好叫連線上嚟啊！如果連線上嚟咧，我實叫你女朋友同你分手。因為佢係點樣咧？因為佢係誤會咗。唔係啊，其實呢個你個女朋友誤會咗你媽咪叫佢走係咪？所以喊住口走嘅。係，我女朋友喊住走㗎嘛。我想問一問你爸爸咧。咁實際上我女朋友唔想同我分開㗎嘛。阿靚仔，你爸爸咧？做乜嘢？你爸爸嘅意見咧？唔好問啊嘛。你問嚟做咩咧？咁我想聽一家你爸爸嘅意見就得你阿媽媽嘅。咁好歹都係個一家之主啊嘛，係咪先？我老豆冇意見，我老豆咩都聽我媽嘅，我媽大晒。咁你都知道你爸爸咁錫你媽咪嘅，係咪先？快分手啦！講咁多嘢做乜鬼啫？真係做五保戶啦。我都同佢講咯，係假如係咁嘅，就分手算啦。佢唔同意啊！分啦！佢都直接喊住走咯。走咯喂，咁咪好咯。分啦！你有個女朋友，我女朋友仲有我個 BB 咧。人哋都話落咗人哋冇咗你，人哋唔識即係人哋冇咗你都仲可以養得起個孫啊，關你叉事咩？但你冇咗人哋個肚，你就打回原形。你分都見唔起啊！人哋仲話去養個仔我願意2000萬。打回原形啊！我女朋友唔肯咧，唔係點解喊得出去咧？你而家唔係等先，你而家連你嘅女朋友上嚟，我哋個個都勸佢同你分手，好唔好？咁啊唔好，你咁樣講嘅。咁肯定佢係講真嘅，你真係
真係會。佢依家係驚攞唔到人哋屋企啲財產啫，小丸，因為有個肚喺度啊嘛，佢要留住個肚，佢先至攞得到人哋屋企財產啊嘛。佢緊張個女朋友咩？佢緊張啲財產啫。咁樣啊，阿哥哥啊，如果你有骨氣嘅話嚇，如果你有骨氣嘅話咧，我哋首先我哋唔係話要佢點樣去慳家，係點樣去將自己強大起嚟，令到咧我自己嘅太太可以過上好嘅生活，令到我自己嘅媽媽咧唔使咁擔心我自己。32立，我哋努力啲。咁我女朋友咪嗰我嘛？你明唔明我講嘢啊？出埋錢買部車俾佢，你打2-3千公蚊養部車，你都加油都冇錢啦。你啲牙軟唔軟？我想問你。老細話齋，你開個士多仔咩？佢都先天胃潰瘍啊，小丸，你仲問佢牙唔牙軟？係咁，如果你話胃唔好嘅，可以調理胃嘅，食益生菌，我呢度有益生菌嘅。軟份啊！唔係哥哥，你去抖音度買一本書啊，如何套取富婆歡心，保證你榮華富貴。咁啊死火啦，咁樣嘅。嗱，哥哥仔，後生仔，嗱你30歲㗎啦，唔好夾人哋嗰啲嘢。你30歲㗎啦，你知道乜嘢叫做32立㗎啦，係咪？多謝明哥。同你阿媽日食大頭菜就得㗎啦。佢乜都聽佢媽講。我而家都唔知係咪嗰個發小喺我面前亂噏咩嘢。咁你就賴咗個發小，你無啦啦，啲人以為個發小想中意佢，原來唔係嘅，係佢自己咧啊，佢自己可能係。呢啲男人有人中意咩？小賢？咁呢個好難講嘅，係咪先啊？各有即係鹹魚白菜各有所愛。啊，多謝明哥。嗱，哥哥冷靜啲同你講翻一句，其實唔關佢嘅發小事，佢嘅發小只係陪住佢，驚佢有情緒。實質同佢傾偈嘅係佢父母，作為父母肯定會有咁白講咁白俾個女聽。而個發小喺度咧，係因為佢有個肚，係驚佢唔知做乜嘢會出事，所以語言識別唔到。你做乜神憎我嘅？係語言識別唔到，語言識別唔到。你講啊！你睇個老婆翻嚟，唔係話要佢洗碗煮飯嗰啲嘢，其實你都可以做噶嘛，係咪先啊？如果你真係錫佢嘅話，咁你何必要咁斤嘅？佢就係呢個匿名咧，佢就有幾大男人主義，佢有冇呢個本事？佢有冇呢個本事？咁我咁樣啦，因為咧全部跌晒落去啦，因為我號咧比較敏感啊，今日好抱歉啦，佢自己跌落去嘅定係點樣嘅？11維度空間，你話俾我知，點解教人哋分咧？我冇教人哋分嚇，我一句聲都冇出，係直播間嘅觀眾，你自己睇下，三觀唔一樣，只能夠改變自己，只能夠改變自己嚇。唔好意思，我只能夠賣廣告，我呢幾日係啊，嚟送首歌俾你啊，唔好好心分手。唔好啊！阿梁仔